喂，大家好啊！區區有嘢講時間，咁啊，請大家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支持下我哋個 channel 啦。哇，7年之癢，好耐就冇呢個同大家見面啦。咁啊，復出頭髮就係呢個節目啦。咁啊，請多多支持小弟啊。咁喺呢個節目之後咧，咁未來陸陸續續就有其他節目嘅出現咁樣嘅。呢個節目講啲咩嘅咧？咁呢個節目係區區有嘢講，係主要記錄下港九18區每區最新嘅所見所聞，咁啊就住呢啲所見所聞抒發己見。咁啊第一集去邊呢？第一集我哋嚟到黃埔啊，咁啊講下我嘅所見所聞咁樣嘅。咁啊呢排咧，有啲新聞就傳出就黃埔咧就有啲喺度好耐嘅喺度好耐嘅啲鋪頭就老店就執笠啦，即係例如蒙嘉偉、鄭伊健夫婦成日會去打羽毛球嘅博藝會啦，即係我諗地位啊等同太古嘅康南會嗰啲咁樣，即係啲高尚住宅會所嗰類咁樣，就執笠，就原來30年噶啦，執笠咗啦。咁啊，更加令我留意，更加我會去嘅咧，就係嘉禾黃埔嘅旗艦戲院就執咗笠咁樣嘅。我覺得就都有啲可惜，都有少少可惜嘅呢方面就咁嘉禾黃埔之後，佢個吉鋪就由李居明主理嘅新光戲院就辦理咗啦，係啦，即係我唔知用啲咩言語形容嘅，即係一個咁粵劇咁中式嘅氣氛，跟住就反而係即係接旺角都好正常啦，接長沙灣，即係長沙灣可能啲鋪租平啲，呢度啲工廠的鋪租平啲，你揀黃埔咁得意啫。咁同埋我去到第11期，即係嗰個聚寶坊係啦，即係聚寶坊，即係喺嗰啲有燈飾即係上面個大廈有啲燈飾嗰啲地方咧，係啦，聚寶坊第11期咧，即係冒險樂園有冒險樂園嗰個地方，我嗰度附近係見到好多吉鋪，但係我就知道一樣嘢係，佢有吉鋪咧，應該就唔係太近期嘅事嚟嘅，因為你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啊嘛，咁我覺得係有啲少少積累嘅嘢嚟嘅，咁我諗唔係呢一兩幾啊3-2個月嘅事嚟嘅，係啊，咁有咗吉鋪啦，但係俾人個形象就係即係你吸引唔到外來嘅人嚟到黃埔消費，個消費吸引力好低咁樣嘅。咁點解我今日呢個區區有嘢講，就會講下黃埔點解有咁多吉鋪，點解有咁多嘅老店去執笠嘅原因啦。咁究竟個原因嗰個 feature 個主因個 feature 係咪真係同嗰啲即係一般可能旺區咁樣執笠嘅原因係咪一樣咁樣咧？咁我會唔會有啲英雄特見所同咧？咁我哋陣間就會講下啦。咁我哋講呢啲之前咧，我哋先講下我對黃埔嘅印象。咁其實我去黃埔並唔係我主動性會去黃埔，我去黃埔去消費嘅。我去黃埔我諗係得嗰 three times，即係得嗰幾次嘅啫。即係有除咗我去即係咁啱我路過去大華山游泳池，可能我有時咧我想玩跳水池嘅，但係咧跳水游泳池咧佢有好多嘅即係佢聲稱就話冇救生員啊，可能係慳起你哋俾你巴知係咁硬係大華山泳池係有開，咁我就特登去嗰度啦。同埋大華山有樣嘢好就係佢個泳池夠大，同埋佢游完水你可以望下出面個維港景嘅，我覺得係賞心悅目嘅游水之餘，係啦，同埋嗰度望住海嗰個空氣都算幾好嘅，跟住隔離嗰啲樓啊之類都好清靜咁樣嘅，係啦，應該隔離係啦，近海濱廣場嗰啲啦。咁以前海濱廣場佢
入邊就係鳳凰衛視嘅一個舊嘅總部咁樣啦。咁不過呢啲 out topic 嘢嚟嘅，係啦。咁游水啦，游完水我就會去伊朗嗰度，地底嗰個美食廣場嗰度嘆個靚晚餐咁樣啦。其實嗰度嘅日本嘅食物咧係個質素都幾好咁樣嘅。咁第二啊，其次就係新城電台。去過一次，參觀過一次 Apply Learning 嘅時候，咁嗰時個導師就係慢必，佢帶我參觀呢個新城電台，係啦係啦。咁我記得新城電台初開台嘅時候係喺商場入邊嘅，反而係商場入邊，唔係喺遊輪，唔喺嗰架遊輪嘅船底下面嘅，因為佢哋想同嗰個觀眾係即係。佢哋嘅設計係唔係想係嗰個設計係同觀眾係有一個近距離接觸，我覺得係嗰個年代幾嶄新嘅。咁跟住就後尾到而家佢真係落到去地底咁樣啊嘛，係啦，係啊。咁係啦，嗰個船咧係咪同因為黃埔嘅前身咧，即係黃埔花園嘅前身就係就黃埔船路嚟噶嘛，我唔知係咪有個致敬啊，即係一個保育嘅作用咧。不過我記得好似係重新起過，喺起黃埔花園嗰個時期嘅時候，佢係重新去用啲物料去再起過咁樣嘅，即係唔係話留架船出嚟再起過咁樣。係啦。咁另外其三啦，你等我落紙巾先啊。係，唔好意思啊，繼續。咁另外我第三就係冒險樂園黃埔嘅旗艦店。咁黃埔嘅旗艦店啦，因為佢係全個分店入邊係最大嗰個啦，啲碰碰車啊，好多噼里啪啦嘅機動遊戲，呢少少嘅機動遊戲嘅機械遊戲佢都有嘅。只不過我就係跟朋友去嘅啫，係啦。跟朋友之前新城電台跟導師，咁游水又係一個逼不得已，係一個非主動性嘅因素啦。咁第四就係呢個黃埔花園隔離嗰個黃埔新村，即係嗰啲即係隔離嗰個平民區啊，係啊。咁大家就去過我舊同事一次屋企，咁就打牌咁樣，咁即係佢喺寶石戲院附近樓上嗰啲咁樣，係我就係印象就你去過呢幾次啦，我諗10隻手指都未必數得埋，係啦，好講下啦，咁黃埔戲院sorry 黃埔啦，點解我呢幾日有一日就會去咧？就主要因為嘉禾戲院就執笠啦。咁即係本來戲院執笠，好多人就覺得好似骨牌式效應執笠就好似好唔平常咁。但係我就覺得好平常嘅。但你話加埋有其他吉鋪啊，跟住連博藝會都咁多鋪頭一齊執笠。我就真係想有啲嘢，就少少嘅發現，就真係想講下咁樣啦。咁首先，黃埔花園佢嘅定位係一個中產屋苑啊。有啲日韓嘅一啲背景嘅一啲人士佢會去住啦，同埋有啲老一輩一啲上咗岸一啲中產人士佢哋會住嘅。咁佢哋一般都有啲經濟消費嘅能力嘅。咁聽講就話去到疫情之後啦，就有好多呢啲咁嘅人就移咗民啦，係啦。咁變咗消費嘅人就間接就少咗吓。咁同埋黃埔一個
不過老實講，如果講翻先，如果你話做一個居民咧，誒、其實黃埔嗰個設施配套咧，我諗真係諗冇排第一都排第二，因為衣食住行，你攞落街就搞掂啦。你諗下，我住筲箕灣去到太古，我要食啲高尚日本嘅嘢食，咁我可能我都要行去東大街可能我都要行多幾步路，即係可能行到東大街先多選擇，或者我行去太古城嘅吉之島，我先多啲太古城嘅吉之島啊，太古城中心我先多選擇。但係黃埔嘅居民真係好幸福，落到去商場，聚寶坊第11期選擇唔啱我去隔離嘉禾黃埔嗰個地方，想去北段揾嘢食，再唔係去油林咯，去嗰架油林仔，即係伊昂嗰度揾嘢食又得，選擇非常之多。好啦，貴嘢唔啱啦，貴嘢唔啱嘅，去隔離黃埔新村咯，紅磡商場，嗰邊都有好多嘢食可以選擇嘅，係啊。好啦，衣食住行唔講，不能盡講啦。交通又便利啦，而家你又有鐵路沿線啦，咁樣，即係攞落，即係而家行去攞落地鐵站，你已經有地鐵啦。咁係咯，即係非常之旺中帶靜咯，即係好似人哋所講。咁黃埔搞得掂衣食住行，你仲要係十方，你隔離仲要係紅磡十方之地嚟㗎，你死咗隔離就係殯儀館度幾近啊，係咪真係？係咪先？咁對於一個居民或者我揀，即係我有錢我又揀地方住咧，我揀黃埔都係個幾唔錯選擇啊，仲有游泳池咯，好近游泳池咯，係啊，同埋佢又個地理位置又幾好咁樣咯，係啊。但反方面就係有啲人就會覺得黃埔唔夠近，有少少偏僻隔涉咯。咁我唔知佢哋住邊啊，係咪？同埋嗰啲商店，即係有啲唔夠吸引力啦。即係呢啲係吸引唔到外來嘅，即係住其他區嘅居民咧過嚟黃埔消費嘅原因。但係對於要對於一個要喺黃埔住嘅人嚟講咧，我覺得係好嘅。但係對於嚟黃埔齋係消費嘅咧，我覺得就真係爭啲嘅，有人會咁諗嘅。好，咁我首先就講下我住即係嗰個地理啦，即係嗰條路近唔近啊？嗱，我咁樣諗嘅，黃埔咧，即係你話因為佢遠或者佢遠定近，而去影響到你去唔去嗰度消費咧，我覺得呢個 factor 就真係唔係一個主因啦，吓。好老實講，如果你有啲你好吸引嘅嘢食，你係喺嗰度，即係唔好講嘢食啦，呢個 product 啦，你要特登去到嗰度你先有嘅，你會唔會咁計較遠定近先？貼錢你都去啦，即係例如我住筲箕灣，我想去到葵芳嘅新都會廣場嗰度。我想試下嗰啲街邊小食喎，嗰啲好獨特嘅小食喎。咁好老實講，我落去筲箕灣東大街，我落去西灣河嗰個泰安樓，都未必食到嗰個原味取代到噶嘛，係咪先？即係你要睇個波特嘅獨特性咯。咁你話我會唔會因為遠我就唔去咧？咁時間擠出嚟噶嘛，實有時間梗係去噶啦。好，我攞另一個例子啊，荃灣嘅路德圍啦。荃灣路德圍咧，因為我以前我都有段時間我喺海盛路嗰邊返工，咁我都去過路德圍嗰度食過豆腐花嗰啲啦，七蚊一個啊嘛，係咪先？7蚊一個，
跟住有一啲小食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嗰度嗰個豆腐花其實唔止係平咁簡單，佢嘅味道質素，我食過咁多個豆腐花，我覺得即係除咗我去大嶼山細細個去天壇大佛食豆腐花，我覺得荃灣嗰個質素係最好喎，因為佢有好多嘅味俾你揀啦，有啲咩薑味嘅豆腐花又係俾你咁俾你一個 choice 咁樣去選擇嘅喎。咁我覺得即係你諗下路德圍，你又唔係喺一個喺一個地鐵沿線嘅地區喎，即係你喺荃灣地鐵站，你又要下一段路3-4個字過嚟，你喺荃灣西又係要穿過咩荃新天地啊，又係要行幾條天橋過嚟喎，你又係要時間。但係我覺得抵啊嘛，係咪先？值噶嘛，係咪先？例如我收機話去元朗去買陳村粉翻嚟煮，係嗰度先有得買噶嘛。咁我覺得就唔係地理位置就唔係一個因素咯，吓。咁基本已經比較 Q 咗啦。好，第二就係講啲咩咧？第二就係講係傳統嘅一個消費嘅吸引，即係商場嘅吸引力。咁其實黃埔咧，我諗就係除咗嗰嚿，即係大家記得嘅咧，就唔係去邊度消費，大家記得嘅咧就係去嗰度嗰個遊輪，佢隔離咧會有個即係有笪地方會俾你打卡嘅，我唔記得咗，即係有啲燈飾咁樣俾你打卡嘅，但係啲人咧又唔會喺黃埔嗰度去買嘢咁樣喎，真係，我覺得咧好似西環係啊，有啲似西環，因為嗰陣時黃埔沿線，即係觀塘沿線通咗車咧，佢諗住佢哋嗰啲啲地產代理就諗住鐵路沿線通咗車，咁就會帶旺嗰區嘅經濟。咁我覺得就有啲即係同佢個願望係有啲出入咁樣啦嚇。首先我就reading 過一啲以前黃埔嘅歷史，咁其實以前黃埔嘅鋪頭咧，我覺得黃埔以前就吸引過而家嘅，即係鋪頭多元化過而家。以前係你仲有8佰伴啫嘛，即係伊隆之前係有8佰伴啫嘛，咁同埋又有歡樂天地，又有冒險樂園，係啦，跟住佢仲有一個叫做大眾書局城，即係即係正常書局呢啲，即係文字呢啲嘢好難賺到錢噶嘛。哇！以前仲要有咁大嘅書局俾大家去睇書，跟住仲有寶石戲院。嗰時仲係未係嘉禾黃埔啦，嘉禾黃埔嘅前身係UA 黃埔啦，UA 黃埔開咗20年噶啦，係咯，咁多嘅鋪頭俾你，係咪啊？咁嗰時又好多元化啦，但係而家就一間一間咁執笠啦。咁取而代之有好多就係一啲連鎖嘅鋪頭咁樣啦。咁就會有少少俾人個感覺就係好單一化啦。我去到嗰度唔知去買乜啦嚇。咁可能勉強嘅就係去伊朗啦，但係伊朗其實嗰啲我有時除咗食之外咧，嗰啲嘢都係千篇一律咁樣，即係我作為個消費者嘅角度。咁針對翻近排我唔講吉鋪住啦，咁我今集我淨係講即係時間有限，就係講黃埔嘅博藝會同埋嘉禾黃埔啦，因為呢兩間執我覺得係有啲驚嘆咁樣嘅，即係博藝會就等同太古城嘅一個康南會咁樣啦，即係佢又係俾啲好高昂嘅一個會籍，係啦，即係去獲得一個運動美容場所嘅一個會籍咁樣啦。咁其實大家兩者一樣嘅，但點解太古又會經營得到，咁黃埔嗰個又租唔到約咧？係啦，咁我有一個猜測就係我猜測就係純粹個人猜測，即係唔代表本台嘅立場咁樣嘅。
找一等先啊，殺神俾睇先，找一等。咁我一個非不負呢、個不負責任嘅預測就係、長和係未必想同佢續租，係啦，因為和記黃埔啊嘛，係啊，黃埔呢個花園係李嘉誠有份出資有份代理噶嘛，即係李嘉誠個集團係啦，咁同埋關李嘉誠佢係啦，即係同即係我唔知其實李嘉誠會唔會有一樣嘢就係佢想撤出香港，係啦，咁就咁變咗呢個博藝會有啲即係有啲即係唔想續約，即係唔續約咁樣就有啲關聯咁樣啦。其次，另外一個可能就係嗰個業主佢想將成棟嘅商場 building 佢想翻新完之後想博加租，呢個係我其中一個估計嘅原因。係啦，因為你都有裝修費嗰啲噶嘛，係啊，咁另外第三個原因就真係佢哋所講，就真係經濟差。經濟差唔緊要，因為我成日諗經濟差會唔會係一個年經嚟嘅咧？即係由98年嘅金融風暴、08年嘅金融海嘯，去到而家疫情後嘅所謂嘅經濟蕭條，咁其實都成年有鋪頭執笠噶啦，咁係咪年經嚟嘅咧？咁我呢幾廿年嚟，我又唔聽過經濟好啊，生翻幾間鋪，係咪先？係咪先？會唔會係佢哋嘅經營手法有啲或者啲細節應變嘅能力，佢哋一直都千篇不律，唔去增值，唔去改變。咁當面對呢啲環境嘅打擊嘅時候，就不堪一擊咁樣。係啦，我估計呢幾個原因咯，係啦。但係我就覺得頭一兩個都有啲機會嘅，係啦。咁你話至於嘉禾黃埔，我就覺得嘉禾黃埔，我覺得戲院執笠，即係骨牌式效應執笠嘅呢樣嘢咧，就我覺得就可以另外去 separate 一集，或者 separate 一個短評，我覺得可以咁講。但係你話嘉禾黃埔，因為其實咧嘉禾黃埔，我覺得哇，唔好意思，啊，因為嘉禾黃埔咧，其實嘉禾黃睇戲，嘉禾其實個戲飛嗰個票價咧，如果你同英皇MCL 嗰啲比，咁英皇走高檔路線啦，我應該同 MCL 差唔多，係啦。嘉禾你條逢禮拜三佢係有40蚊優惠噶嘛，係啦，即係你睇戲每套戲你都有40蚊優惠嘅，你都會係收40蚊噶嘛，係啦。即係我叫做半個港產電影迷啦，即係我唔係又話呢期港產片啲水我先至開始睇嘅，我係之前都已經有留意噶啦。咁係咯，我點會講得出嘉禾逢禮拜三係40蚊啊？即係講字大咗啲，啱啱先？係咯，咁我覺得嘉禾黃埔嘅執笠咧，我就睇過一啲人哋嘅分析，就係業主唔肯同佢租，但亦都另外一個可能就係嘉禾，即係業主唔同佢租。其實頭先我喺解釋博愛會點解會啲嘢，我已經講過噶啦，係啦，同埋我補充翻，其實仲有一個隱藏嘅因素就真係疫情之後，佢或者移民潮之後，即係佢有好多嘅
好多人搬走咗，離開咗，係啦，你吸引唔到外來嘅人消費，你都保唔住你區內嘅人，因為你運動場所，你通常喂你大佬俾成18,000每席，哇，吸引啲咩人嚟啊？通常呢啲都中產人，嗱我去親子王國睇下，18,000一個每席啊，我冇眼花啩，18,000一個每席喎，真係，咁吸引啲咩人啊？中產人士咯，咁而家你疫情過後，佢哋有能力嘅都已經去移民其他國家啦。即係去加拿大啊，去其他地方去住啊，咁留喺黃埔把鬼，咁留喺香港把鬼咩？留黃埔住把鬼咩？咁外你又吸引唔到，內你又搞唔掂，咁咪執笠咯。咁何況戲院啊，係咪先？戲院你一張戲飛40蚊，嗱，我之前我有去過黃埔嗰度，我睇過啦，即係其實佢哋個裝修好有心，一上到去咧。佢哋就有一個好似去緊呢啲未來戰士嗰啲咧，係啊，好時尚嗰啲咩光影隧道咁樣，去完個光影隧道上面有一盞好懷舊嘅燈泡，哇，好似花樣年華啊！我覺得同新光戲院嗰啲好似嗰啲泡泡燈泡，我真係互輝相映噶，係啊，啲懷舊燈泡好互輝相映嘅。最好嘅嘢就係佢比起其他嘅戲院，我覺得一樣嘢好，甚至比長沙灣 MCL 更好就係咧，你喺買戲飛等睇戲嗰段時間咧，佢隔離係有一個賣遊戲機嘅鋪頭，佢出邊咧有得俾你試玩 Switch 啊，有唔同遊戲俾你試玩。咁啊，你喺等戲院嘅時候，你又可以解悶咁樣。跟住，我覺得呢個佈局，我覺得係幾好嘅，對呢個顧客體驗係幾 friendly 嘅，同埋佢戲院都有成4個戲院啦，咁一個戲院佢都幾大下啦，係咪先？咁其實佢個租金，佢要俾一個咁貴嘅租，無可厚非，即係我覺得係無可厚非嘅，真係。係啊係啊係啊，即係遲啲仲話李居明會承接呢個部，即係住得黃埔嗰啲好多都中產嘅即係好多日韓籍嘅居民，佢哋會去，即係佢哋有冇興趣去睇粵劇又係一回事。同埋而家你話嗰啲佢附近土瓜灣有個高山高山劇場啊嘛，咁你多唔多人睇？咁雖然講咗話保育啫，但係你而家有幾多人真係，即係除咗老嘅一輩之外，你後生一輩有幾多真係會去睇戲院？搞鬼嘅真係，好笑嘅真係大佬，係啊，真係就係咁樣咯。即係我諗就係呢幾個原因啦。咁你話至於去到講黃埔嘅吉鋪咧，我覺得一直以嚟咧，佢嗰啲吉鋪應該係即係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咁樣，即係長年佢累積落嚟嘅。但係因為咧，佢有好多應該係鋪頭，應該係唔顧，即係可能係本身黃埔嘅租金貴，咁啊僱主即係個負責租嗰個業主咧，佢唔肯去養美人，所以就俾咗好多吉鋪，係啊，同埋黃埔嘅聚寶坊應該就係打居民生意啊嘛，即係做翻區內噶嘛，佢唔係做俾出邊嘅人睇，咁你做俾出邊人睇，咁梗係核突啦，即係個形象。咁所以可能走主打就係居民嗰路線咁樣，所以就有好多直吉鋪出現，同埋以上我另外講頭先我講嗰幾個原因啦，咁樣係啦。咁就大致咁上下啦，都差唔多半個鐘啦。咁睇我下一集又會去心血來潮，我又去邊度咁樣啦。係啦，黃埔呢笪地方就講到咁上下啦。咁大家如果係中意我講嘢，中意我嘅節目嘅話咧，CLS 我comment like share 我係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吓，我哋下次見，拜拜。
記得 like 我哋啲片，同埋記得撳鐘仔 subscribe 我哋啊！